今期分享呢個盤呢，個雙官透出，雙官係透出喺正月，仲有個丙火去幫手，咁即係話丙丁都透出嚟，咁呢個雙官呢有一定嘅殺傷力嘅。咁因為長生地係喺個月題嗰度啊，假設係冇財星，淨係得官殺星出現，咁呢個官殺呢就會被雙官食神呢一紮嘢咁啊所克啦。咁嗰個學名呢就叫雙官見官，為禍百端。因為雙官亦都係強啊，喺咁嘅時間咧就構成咗雙官見官。如果假設嗰個金透出嚟嘅話，但係又冇土去做一個中間人，我哋叫做通關嘅作用。個土係咩啊？就係財星啦，所以一定要有個土一齊見嘅時候咧，就變咗火生土，土更加嚟生個金，化咗個戾氣，化咗個火克金。喺咁嘅情況底下，除咗又有錢，達到係制止個劫財嗰個情況，仲可以避免咗啲官非。咁如果淨係見官星嘅話，淨係見官，咁唔想唔犯啲咩官非啊，都幾難啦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靈芝。有人問啊，點解會惹到官非咧？咁因為有啲事咁佢發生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要睇嗰個交節噶啦。月木日主生於正月，自己一處咧就係木同埋金。有一定嘅壓力同埋心軟，有呢啲咁嘅情況嘅。因為月木咧係見唔到卯啊，咁佢唔係2月出世，佢係寅月正月出世，又透出，又有個甲木走出嚟。咁甲木強，咁如果佢係要甲木嘅話，時辰係甲木，用神係甲木，咁呢個咧就係騰挪係甲，揾到大錢發大財噶，好靚。而家唔係啊，嗱，甲木咧就係向高空發展嘅。呢個月木本身咧就身弱，咁啊係借助甲木，佢咧就跟住個甲木揾食噶嘛，佢從嗰呢個甲木噶嘛，咁咪高咯，企得高高，望得遠遠，個氣場咧都係高尚嘅。你可以話佢有上進心，有骨氣。喺呢個盤咧有個丙申年驚蟄後7日交大運，咁點解係丙同申咧？因為呢度咧啱啱係一個運頭同埋一個運中間嘅。嗱，好似呢度咁啦，即係話佢啱啱入運嘅時間咧係47歲，咁呢個申咧，逢係天干申咧，佢就轉運啦。但係呢個10年之中咧，有一半咧，亦都係轉落下面地支運噶嘛，所以上高5年，下面5年。咁呢一度咧就寫住丙申，咁係咪一日立春就轉㗎？唔係㗎，佢就寫住驚蟄之後7日，咁啊唔好搞混亂喎，唔係每一個人係呢一個盤嘅啫，好似呢度啦，佢行緊個雙官運，呢度個雙官咧會影響佢命盤咧都好大噶。入咗嚟呢一個七煞運咧，咁樣影響佢嘅七煞，亦都係好大嘅。佢七煞本身咧係唔透出，又冇土，根本就透唔到嗰個官星出嚟。但係一入咗呢一個運嘅時候咧，咁就麻煩啦，咁就構成咗一個雙官見官噶啦。不過嗰個唔係官，嗰個係七煞。咁樣想唔惹官非啊，都幾難啦。因為呢一個透出咗，咁我哋就要睇下佢係咪52歲先。佢本身74年，咁就係52歲。喺咁嘅情況底下，52歲係流年，大運始終係呢一個42歲嘅大運。但係佢行緊嘅係天干運，行緊個申喎。佢要47歲先至行嗰個金運，因為驚蟄後交大運。佢仲係行緊嗰個雙官，今年咧係丙午，即係呢一處裏邊嘅中間呢個位置嘅接縫，呢一度相交啦。咁無論你丙又好，申又好，都係要驚蟄後7日噶嘛。咁其實呢個位咧係好重要啦，淨係呢2年先至重要下。如果佢係丙嘅，驚蟄7日之前嘅咧，佢仍然係申運，咁未落去嗰個丙嘅。但係如果過咗驚蟄啦，仲係7日後喎，咁佢就係入咗個未啊。有人指定事件咧係喺新曆嘅1月8號。咁因為有時咧發生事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要睇下呢樣嘢啦。我哋要睇呢個交節啦。咁唔同㗎，因為真係差好遠好遠嘅。呢個盤咧，佢有個雙官劫財透出，重點咧係個土生金為用神，仲有一個重點係佢嗰個劫財咁重，自己冇得控制。但係跟隨嗰個劫財，即係話等於一個人，佢個判斷力乜都唔得嘅，
但係咧佢就去跟班良朋知己一齊出去威。咁人哋醒目啲嗰啲咧，一見勢色唔對就較腳走啊咁樣。咁呢個咧咁樣又跟埋人哋出去喎，咪就依賴住人哋嘅。咁但係自己又弱喎。咁喺呢啲咁嘅情況底下，實撞板啦。嗱，班 friend 話去大富豪先至有面喎，世間啲咧都有失面子啊。咁今日班 friend 去咯，咁其實佢自己都唔想嘅，因為佢知道自己個袋裏邊咧冇錢嘅，咁但係要面嘅，唔衰得。出事嘅時候咧，仲係行緊辛金嘅運，所以咧仲行緊辛金運嘅時候咧，就容易出事啦。啲財重嘅時候，佢有錢啦，都係大使咗去嘅。尤其是係佢有咗班良朋知己，嗰啲咧唔係幫佢，係酒肉朋友，係幫佢使錢嘅。咁呢啲人咧，你話佢完全唔恨錢，唔係嘅。當佢手頭上有錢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去珍惜，唔會好好地利用。咁呢啲咧係好矛盾嘅，因為咧佢太多劫財喺度啊嘛，側邊有好多所謂酒肉朋友喺度啊嘛。佢有錢咧，咁就大家去威啊，今晚去使啊，或者今晚過大海啊咁樣，一過完翻嚟冇晒咯，冇晒嘅時候佢又去行錢咯，去揾咯。點解啊？財星係佢嘅用神嚟嘅。嗰個咧就係叫做群劫分財啊嘛，即係山寨王咁。山寨王成日有寶物打劫到翻嚟分嘅，咁班兄弟冇人唔滿意㗎，係咪？但係當冇錢翻嚟嘅時候點啊？你謀我謀你咯嗱，所以財星咧就係用神嚟嘅。咁多木咁多時候，如果話好大量嘅泥土俾佢穩固到啦，咁又唔怕喎。但係你得一盤仔泥，咁多棵嘢插落去。點拆啊？嗱，明唔明？所以咧，財星係用神。咁你話仲有冇啊？梗係有啦。理論上呢啲就叫財官為用啦。佢財星同埋官星都係用神，但係呢個本咧就咁得意嘅，就係話有財星又得，冇財星個官星可以。點解？有啲唔使嘅，一係咧就用官星嗱，財生官殺，而官殺咧喺呢個盤裏邊咧係唔得力嘅，係。咁嘅時候咧，就變咗官殺咧係冇力嘅，所以一定要有個財，有財即係有土去生金，咁呢個財去生官殺，令到佢本身有資源有後備。